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冼紀華打算 PG， 要同佢求情嘅 check 過之前冇案底。呢位陣間庭上代表你嘅董律師。冼先生，你承認前日喺皇后大道中34號對開向一位途人打荷包係咪？係。你今次係初犯，之前亦都冇案底，呢個會成為你求情嘅理由之一。你仲有咩其他理由希望法官可以考慮嘅咧？我都係想幫我女朋友啫。佢有病嘅，需要醫藥費。佢有咩病？ESCC 3000/2017冼紀華，控罪指你喺2017年11月27日喺皇后大道中偷咗一個屬於李建佳嘅銀包，違反咗刑事條例第210章第9條嘅盜竊罪。被告你認唔認罪？認。案情摘要指你喺2017年11月27日晚上7點左右喺皇后大道中34號對開嘅行人道偷咗一個屬於李建佳嘅銀包，裡面有港幣2000蚊，另外有5張100蚊超市禮券、2張銀行信用卡同埋1張屬於事主嘅身份證。當時事主李建佳企咗喺行人道欣賞緊一個街頭音樂表演，而你就企喺李建佳後面。被告你同唔同意個案情？我冇心㗎，條友掛住睇 show，個人把突咗出嚟又唔知。被告人，你有冇心係一回事，而家問緊你同唔同意案情？我真係冇心㗎，法官大人。你有冇心咧？留翻求情先講。嗱，我再問多你一次，你同唔同意案情？老律師嚟，而家出句聲啦。被告，你恕邊個啊？呢個法庭嚟㗎，唔該你莊重啲。同唔同意案情你自己唔知嘅咩？做咩要問律師啊？如果你唔同意案情嘅話，就要排期開庭再審。同意。主控官，被告之前冇案底啊，法官閣下。辯方律師有冇求情説話要講？法官閣下，被告今次係初犯，冇案底，佢而家係一個鋼琴調音學徒。等，鋼琴調音學徒即係做啲咩㗎？簡單嚟講，即時學習點樣去幫個鋼琴調翻正啲音。被告做過售貨員、速遞員、倉務員、網上銷售員。辯方律師，被告做過啲乜嘢咧？你唔使咁詳細講嘅，你淨係講求情理由。被告自小就要出嚟做事，幫補家計。點樣自細啊？即係幾多歲啊？無情白事殺出個女朋友出嚟幫佢求情，遇咗呢個官好人咋，又要即時休庭，又要請個手語翻譯員過嚟。我都覺得佢好好彩，判咗緩刑。希望個男仔唔好翻轉頭又犯事啊！你方唔係個男仔借個女朋友過橋咩？個女朋友就係前面表演，個男仔就借勢喺後邊打人荷包。
媽咪啊？你啲 bra 周圍擺嘅？乜你間屋有3000尺咩？唔晾呢度晾邊度啊？過兩日阿爸死忌，你唔去我唔逼你嘅。又 pancake 又腸又煙肉，你整啊？唔係一早起身有咩做啊？咁豐富，以後整俾自己食得啦，唔使整埋俾我。你細個返學啊，都係我整俾你嘅啦。你得閒啊，先周圍行下啦。人哋喺美國，你都自己一個人㗎啦。我幾時都唔使人陪嘅。我翻嚟咁耐，反而未見過你同 Ophelia 出街啊！真阻住你哋啊！再唔係買咗船飛過澳門咯。哈！做咗資深大狀，講嘢叻咗喎，問東啊答西。咁我問親老豆嘅嘢，你又答去第二度。媽咪冇用㗎，你咁同食藥有乜分別啦？你想似翻嘅人，就唔好咩都扮唔知，咩都扮唔記得啦。我問下仔近況有錯啊？我唔會好似老豆咁冇用，你唔使只用對付佢方法對付我。我哋兩個人嘅事，不嬲都冇惹埋你。你細個我唔錫你咩？我哋就算嗌交啊，都閂埋房門至嗌㗎。你唔好當我盲嘅至得㗎。老豆身上面個傷點樣嚟㗎？做男人做個老豆咁，好冇尊嚴喎。你老豆嘅事，你知得幾多啊？我16歲嗰陣，佢就偷偷約我出街。Once in a while, I'd start to fall apart, but that's only once in a while. Then I catch myself and come to my senses. It's only love after all. To give in love each day will fade away as the years roll by. But love will remain like an enduring flame that lights the stars in the sky. When we're lost, Daniel 搞咩啊？明知過嚟荔枝角，又去灣仔嘅。佢早兩日俾人打咗個荷包，
今日要去灣仔嗰邊申請翻晒啲證件。俾人打荷包。唔好意思啊，師傅，啱啱塞車。冇晒證件又唔早啲出聲。我有張報失紙啊。阿 Sir， 我哋登記咗探任子超嘅，我助手前兩日俾人打咗荷包，唔記得身份證同埋大律師公會嘅會員證，呢張係報失紙。任子超啊，幾位可以入去啊？唔該，呢叫做幾時？我哋個銀包喺邊度俾人偷？街啩？好似我唔失策喎。睇女仔啩？啊？睇女仔啩？呢位係姚力雲資深大律師。我梗係知啦，我喺法援處揾阿姚律師嚟噶嘛。我睇過你同警方嘅份會面記錄，你認案中嗰兩名死者係你殺噶嘛？做得出扮咩型啊？係你自己認，抑或有冇人逼你認？你嘅意思係我入咗去有冇俾人砌完之後認？冇吧？阿 Sir 對我好好。成件事可唔可以由頭到尾講一次？之前你話做得出唔怕認，點解你一早唔認咗佢，要等警察嚟你先認呢？一早認咗有啲咩好玩？咁班差佬咪冇嘢做咯。點解覺得咁樣字係好玩？同班阿 Sir 鬥智喎，成班港島總區重案組陪我玩。跟住落嚟係警方嘅呼籲，希望大家可以提供以下兩位失蹤人士嘅資料。佢係中國籍男子任兆初，63歲，1.75米高，身形瘦削。另外呢一位馮美蓮係佢太太，佢62歲，1.5米高，身形同樣都係瘦削。喺今年嘅3月1號下晝2點30分左右，以上兩名失蹤人士喺離開咗佢哋喺西營盤寶德街嘅寓所之後，就不知所蹤。大家有冇見過佢哋咧？你自拍嗰段尋人短片放上社交網，有咩特別作用？我叫任子超，我拍呢條片係想翻我阿爸阿媽。2個禮拜之前，佢哋話要去九寨溝旅行，但係到而家都未翻。淨係班差佬玩唔夠過癮，應該全香港嘅人一齊玩，睇下邊個揾到任三太先。你講咗咁多次好玩，其實有咩好玩？好玩個電競，唔係淨係撳掣，真槍實彈，殺到片甲不留。殺到邊個片甲不留？咁都唔明，點做辯護律師啊？如果姚大狀聽唔明嘅話，即係控方同個法官都聽唔明，對你冇着數㗎。你而家面對2項謀殺罪，2項非法處理屍體罪。最高刑罰係終身監禁。你聽清楚，我作為你辯護律師，我唔係針對你，係針對對你不利嘅證據。我所做嘅一切係以你嘅利益為依歸。如果你認為冇咗我都可以搞得掂嘅話，唔緊要，你可以選擇自辯。諗清楚。你再有咁嘅態度，冇律師人同你打㗎。佢之前已經換咗2個律師㗎啦，佢真係呢度有啲問題，佢根本就唔係想自辯嘅。呢度有問題易搞啊！再同佢打呢個 point。其實話佢黐係黐唔晒，報告話佢 IQ 有成130，係低過我同 Steve Jobs 少少。你同 Steve Jobs 係嘛？大咗。你阿媽頭先攞湯上嚟俾你。我阿媽？阿婆，嗰個鬼屋企有咩親人啊？冇㗎，獨仔嚟嘅。佢細個家教好嚴，喺屋企咧，佢阿媽話晒事，佢阿爸從來都唔會出聲。咁佢同阿爸阿媽關係點？好憎佢哋啦，因為自細佢阿媽咧就逼佢學呢樣學嗰樣，咁到大個咗之後咧，
又逼佢考試一定要科 A， 咁佢阿爸從來都唔會出聲幫阿口啊。喺人哋面前叫自己阿爸阿媽做任生任太，好似好唔熟咁。其實我覺得個男仔大下同屋企少溝通都好正常。咁你阿媽都仲識得玩碗湯俾你飲啊？你中意啊？攞去。唔好，你阿媽特登攞上嚟俾你喎。佢阿爸阿媽關係點咧？佢唔係好願意講，不過就似係佢阿爸俾佢阿媽食住。佢份 Polo 857都冇提到點解要殺阿爸阿媽嘅。我有睇啊，佢同警方講話唔想話俾佢哋知喎。阿爸，阿媽嚟睇你啊！你冇嘢同阿爸講咩？當年我得18、19歲，唔到我話事。你阿公同阿婆驚我變飛女，想揾個大我好多嘅男人管住我。既然有個老師追我啦，咪順水推舟咯。最後咪搞到我哋3個冇一個開心。乜你細個我哋好唔錫你咩？我知你錫我，不過由細到大，我都感覺唔到家庭嘅溫暖。你點蝦我老豆，我咪點蝦人咯。姚力雲個成績係冇問題，但係佢脾氣真係好大。佢平時屋企係咪都係咁樣？大脾氣？唔覺得喎，佢平時喺屋企好乖，自己玩自己做功課，從來唔覺得佢大脾氣。呢本係老師嘅點名簿，上面無端端就俾人畫花咗。係咪你畫翻老師本簿嘅？仲有，連裡面全部俾人畫花晒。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係咪你畫㗎？有時候小朋友做啲破壞性嘅嘢，其實係佢哋情緒上面一種宣洩。你最近屋企咪發生咗一啲事，令到姚力雲佢唔開心。你唔使望我啦，我變成今日咁，完全因為你。你今日變成點啊？由細到大，只有我恰人，冇人嚟恰我。我唔想好似老豆咁，俾你撳住打。所以細個就要學你，要做打人嗰個。如果你今次翻嚟香港，諗住安享晚年嘅，我諗你唔好咁諗，因為香港只會令你勾起好多唔開心嘅回憶。你唔想再食藥麻醉自己啊嘛？你想知道咩叫真係開心，咩叫唔開心啊嘛？你預咗心痛就得啦。靚靚啊，你覺得我應該放棄啊，定係堅持到底啊？放棄？唔放棄？喂呀，話晒都救過你一命啊！我而家有難，你係咪見死不救先？Hey you！ 咦，Auntie 你翻嚟啦？落嚟先，落嚟先，落嚟先。Auntie，你冇事啊嘛？坐低先，坐低先。慢慢。你隻手咁冰嘅？我斟杯水俾你。飲杯暖水先啦。打俾阿 James 先。哦，唔使啊，可能我未習慣香港天氣啫。哦，
哦，原來係咁。我初嚟香港咧都唔習慣㗎，出邊啲天氣咧鬼死咁熱，公司啲冷氣又鬼死咁凍。你同阿宏拍咗拖幾耐啊？我同阿 James 暫時係比較傾得埋嘅朋友。咁你哋識咗幾耐？唔係好耐㗎咋，幾個月？半年？咁上下啦。咁你對阿宏有幾了解？佢好細心㗎，佢好識得顧及人哋感受。係啊，我以前識落嘅男性朋友咧，就冇一個咧係及得阿 James 咁識得照顧女仔嘅。Auntie 你教得好好啊！佢自細都係咁。自細就咁識得照顧人啊？不過對阿媽咧就唔一樣。點會啊 ，Auntie？我睇得出阿 James 好錫你㗎喎。佢錫唔錫我唔知，不過佢話過俾我聽，佢啲脾氣啊就似足我。係咪啊？咩係咪啊？唔怪得知我哋咁好傾啦。我同阿 James 第一次見面咧，都係咁好傾㗎。不過平時要識一個人識好耐先至可以咁。佢以前啲女朋友咧，我一個都未見過。今次俾我見到你，我先知道。知道啲咩啊？阿宏好識揀女朋友，處理感情嘅事比我想象中有分寸。你講得好啱啊 ，Auntie。我最憎啲男人咧拖泥帶水，做過又唔認，啲大話講10次咧就以為可以當真。我話有啲男人係咁啫。呢樣你可以放心。阿宏啊，連呢樣嘢都似埋我㗎。邊樣嘢似埋你啊？長情。神父，點解我每次祈求天主應承我啲嘢都冇似靈嘅？佢究竟有冇聽到我講嘢㗎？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主耶穌講過：你們要寬恕人，就必蒙寬恕。係咪有啲咩事要同天主修和啊？神父啊，其實我有2年冇做過告解啦。喺呢段期間，我背棄咗天主，做咗啲對唔住我太太嘅事。天主係慈悲嘅，只要你肯誠心承認自己嘅錯，天主一定會寬恕你。喺我同太太嘅婚姻關係裏邊，一直存在咗個第三者。有冇同太太坦白啊？冇。由頭到尾都冇？冇。咁太太知唔知啊？佢有問過我，但係我否認有咁嘅事。其實我每次呃完我太太，我都好後悔。你後悔係應該嘅，但係唔應該咁遲先嚟懺悔。我有嘗試過唔再咁做，但係泥足深陷啦，無可救藥啊，係不能自拔啊！神父，你軟弱嘅時候，有冇呼求聖神俾力量你啊？你有幾耐冇嚟聖堂參與感恩祭啊？神父啊，你知㗎？我知有咩用啊？你一次又一次被魔鬼試探你，誘惑你。如果一個女犯奸淫嘅罪婦都能夠得到天主嘅寬恕，咁我都應該得到天主嘅寬恕啊！有案例可以跟㗎嘛？你冇以為你識法律就好巴閉啊？天主嘅誡命比人哋嘅法律嚴謹好多倍。作為丈夫，你淨係心有邪念，已經犯咗奸淫。我
我知，雖然我個肉身係冇出軌，但係我個心係有。係知嘅，以後就好好做人勞公。但我呢段婚姻冇經過天主嘅祝福，唔係天主撮合㗎。咁就順理成章。要鬧分手嘅咩？返到屋企同太太好好地坐低傾下。第一件事就要同佢認錯，然後打開《格林多人前書》第13章，同佢一齊誦讀啦。我若能說人間的語言和能說天使的語言，但我若沒有愛，我就成了個發聲的鑼或發響的鈸。我若有先知之恩，又明白一切奧秘和各種知識，我若有全備的信心，甚至能移山，但我若沒有愛，我什麼也不算。不如我哋分開啦，好嗎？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再同大家香港內幕。Cut，OK。Thank you, Patrick。冇客氣啦，咁耐冇見，有冇時間一齊飲杯咖啡啊？我陣間仲有啲嘢做，我下個星期先約你啊。OK。送你出去。都係唔阻你，我自己走得嘅。OK。你唔慌係嚟自我放工㗎啦。可唔可以同你坐低傾幾句？好啊，你等等先喎，我要換件衫。你唔打個電話俾我先嘅？你嚟揾我都冇咁做啦。你仲記得我可？3年前你嚟過呢個化妝間，之後就上我嘅節目，接受我嘅訪問。記得啊，難得我哋嘅思路咁夾。呢幾日我又諗翻好多我哋以前嘅嘢。如果嗰日錄影完你冇請我食飯嘅，就冇之後嘅事啦。上嚟做乜嘢？之前你一直懷疑我嘅嘢係真嘅，喺我同你之間，確實有個第三者喺度。呢度係以前我同佢成日上嚟睇日落嘅地方。佢唔算特別靚，甚至唔識得打扮，冇打過一份正正經經嘅工。一個咁嘅女仔，好難想像我會鍾意佢。我哋拍拖，大部分時間都係陪佢做義工、行街、睇戲、食飯，數得出有幾多次。有時我懷疑佢關心嗰啲三唔識七嘅人多過關心我。當大部分人都愁緊幾時可以揾夠錢上樓嘅時候，而佢最大嘅心願就係去到最窮最落後嘅地方去做義工幫人。香港係一個講求功利、講求物質生活嘅地方。可能你會話佢嘅人生經驗比較少，但佢嗰份關心人嘅大愛，
好難唔令人佩服佢、欣賞佢。對唔住，一直以嚟我都瞞住有呢個人存在。就算喺我哋最親密嘅時候，我個心都係諗住佢。Once in a while, I start to fall apart, but that's only once in a while. Then I catch myself and come to my senses. It's only love after all. To give in love each day will fade away.坐啊，阿 Sir。啊，唔好意思啊，生，公園禁咗煙好耐。啊，唔好意思啊，叫錯咗廖先生。哦，唔緊要。啊，天文啊，係。你去買餸先，買完餸翻嚟接我。哦，好啊。天文，喂，使唔使我幫你嗌住個工人啊？哦，唔使，由得佢，唔該晒。誒，你唔好鬥啊，白鴿屎嚟㗎。哦。啊，我有紙巾啊。唔使，我有手巾仔。唔該晒。要唔要消毒紙巾啊？唔使啦。自從香港有個沙士之後咧，大家都小心咗好多嚇。我仔話我知嘅咋，沙士嗰陣我都冇喺香港。你估啲外國人點樣講我哋？佢哋話：你啲中國人啊，乜嘢都劏嚟食，嗱，食出禍啦咁。佢哋夠乜都劏嚟食啦！外國啲超市啊有兔仔肉賣，連袋鼠肉、馬肉我都見過啊！我真係唔怕同佢哋講啊！我哋班鬼啊，有口話人啊，冇口話自己啊！啊，即刻窒翻我轉頭。佢哋話：你咁巴閉啊，唔好移民嚟我哋呢度啦，扯啦咁。俾着我啊，我實駁翻佢哋轉頭啊！喂，我唔係白食白住嘅喎，我有納稅嘅喎，我幫佢哋振興經濟嘅。你都係第度翻嚟？講開就咁講啦。去勻咁多地方咧，我都覺得香港真係唔係咁差嘅。你話係咪？見仁見智啊，幾好咪一樣有人走。咁啊係，我呢頭翻嚟，啲朋友走清晒，佢哋早年啊先至回流翻嚟香港嘅啫。講起咧，我哋中國人真係好犀利，世界每一個角落都有。不過真係好無奈，好似我孫咁，
喺英國大，一個中文字都唔識。唉，叫佢嗌聲我爺爺啊，真係艱難。佢淨係識得叫我英文名。咁又咁好，有陣時又唔使分得咁清嘅。到佢哋大個咗啊，都會淡噶啦，或者當係朋友啊，仲好傾啲。唉，你工人翻嚟啦。我就住喺對面高街啫嘛，唔好意思。喂 ，James， 我喺公園，阿天文睇住我嘛，你放心同阿莊打你哋嘅官司啦。你嗰單 double murder 點啊？幾時開審啊？又會咁啱嘅，同阿莊撞埋一齊啊？我睇晒所有法佬都睇唔到佢殺佢老豆老母嘅動機係乜？冇動機咪即係咩？即係連佢自己都講唔出個動機嘅時候，仲唔係有精神病？有冇咁多精神病啊？個個殺完人都走出嚟話自己係傻嘅咁啊？唔使過專家過關啊？師傅叫我 check 下有啲咩精神科專家可以做辯方證人。喂，咁啊簡單喎！你上去 Judiciary 個網頁嗰度揾翻啲相關嘅案例，就應該去揾到啲專家出嚟。咩事，媽咪？做完嘢咪翻咯。有咩緊要事喺電話講。夜啲啦，你就得住啊！得。Ophelia？係。點解 Charles 有湯飲，我冇湯飲嘅？係咪又係佢阿媽拎上嚟嘅？唔係佢阿媽，仲有邊個啊？你阿媽都算唔話得喎，我知你辛苦。自問我就冇咁神心嘅阿媽啦。你想講咩？話時話你呢輪都怪怪地嘅喎嚇，做咩？今晚冇約人咩？邊有你阿媽咁方便就喺隔離啊，隨時有湯飲。我有事走先啦，做唔晒聽朝翻嚟再做啊！橫掂今個禮拜仲有走債時間。哦。佢啊真係有啲嘢啦，阿媽打嚟就話要夜啲翻，Ophelia一打嚟即刻走，執嘢啦。有咩入去自講啦。既然佢親口承認對你唔住，你咪好應該放低，唔好諗佢啦。講真啦，你冇嚟為一個從來都冇愛過你嘅人傷心，咁咪只係插把刀落自己心口裏邊。我仲記得第一次見你，你就喊到收唔到聲。跟住第二次喺法庭見你，你又喊到收唔到聲。然後到今晚，你有冇諗過，你花咁多時間去喊，點解唔好咁過生活咧？你又嚟啦！我只係諗起，當我每次最唔開心嘅時候，你都咁啱喺我身邊。阿俊話齋，我諸事，我八卦工嚟噶嘛。
我仲細咩？一日半日唔翻嚟瞓就 call 到我爆機。我唔係話要過問你私生活啊，你唔俾我有第二樣嘢揾你㗎。尋日你話電話唔方便講，咁而家你講啦。你以前學師嘅師傅教你咁多嘢，你而家升咗做資深大律師喎，有冇諗住多謝人啊？你 call 到我爆機就問呢樣嘢。咁又係你話佢當你半邊仔？佢當個徒弟半邊仔㗎啦，無端端問緊我師傅啊？係唔想去教識徒弟冇師傅啫。哦，佢回流之後咧，我成日都見佢嘅喎，不過健康啊差啲。佢回流因為咧同我仔因財失義，而健康唔好咧，因為糖尿入眼啊睇唔到嘢。吓？盲咗啊？哎呀，咁咪好陰公。冇辦法啦，而家咪靠工人陪佢四周圍去咯。咁佢香港仲有冇其他人啊？冇㗎啦，得我同阿 John 嘅咋。佢老婆冇跟佢一齊翻嚟咩？太太一早唔喺度啦。當年啊，我都有推薦你跟佢學師嘅喎。係咩？真係唔記得咗啦。唉，唔同你講啦，翻工啊。仲有啊 ，Ophelia 呢個女仔唔錯㗎，有邊個女仔嫁咗人唔想從一而終至得㗎？你同佢講過咩啊？誒，你理得我哋？你唔好同我亂講嘢啊！中意一個人咧，唔一定同佢結婚，分離過一次就夠啦。我唔想播你同老豆口殘。我翻嚟咁耐啊，你冇好嘢講過你阿媽㗎喎，好似啲唔好嘅嘢都關我事。我唔係同你計數，兩母子講嘢唔使咁見外嘅，諗到咩講咩咯，啱唔啱？翻工啦！除咗食飯同瞓覺，我見最多就係你噶啦，都唔同你拍都同邊個拍啊？你唔係咧，就唔好玩人啦。以後唔使再煲湯俾我飲。本身佢話要殺咗我男朋友先。阿 Ben 同我講，死嘅唔應該係我，應該係我老豆老母。我冇殺過人啊！